以下節目純屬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全新一輯《摩羅街高談闊論》復刻版，主持林旭華、潘啟迪。5月28號，最後一個星期四嚇，又到我哋呢個高談闊論嘅錄影時間啊！今日又係我哋兩個啫喎嚇。係啊，今日啲天氣咧而家係31度嚇，即係而家我哋嘅錄音嗰陣時咧就係12點半啦。係。咁啊，今晚可能會涼翻少少嘅。點解會講呢一樣嘢咧？就一數碼港而家就30度，高31，低就27咁講嚇。天文台咁講咁咧就因為我想而家講下咧，就英國而家熱成點咧，同埋咧會有啲咩嘅改變啊？係。好嗱，不過今日咧全香港都仲喺度講緊呢個網約車呢一單嘢嘅。係一定講呢單㗎啦，係啊。評論咧排山倒海而嚟，咁啊嗱，你睇到啲乜，聽到啲乜先啊？因為好多個角度講啊。咁咧，我諗人哋講嗰啲，我哋盡量唔講啦。不過即係我哋播出嗰陣時咧，都仲係新鮮熱辣嘅。係一定新鮮熱辣。呢個話題，喂，12年前就應該講㗎啦。即係過咗12年，然後而家我哋做嘢啦嚇，仲要話咧，哇，兼顧到各方方方面面。但係而家交呢個卷上嚟，我覺得咧就係不及格。即係相關嘅係人員啦，應該打手板，真係。喂，12年嚟你係唔係過去11年係完全放軟手腳，完全唔知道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啊？你要睇住啊嘛！你而家話俾我聽，唔緊要㗎，俾1萬個你先啦，然後咧就我哋動態去調整。喂，10幾年嚟你有冇動態調整過啊？嗱呢個咁樣講啦，第一就今次咧都籌備經年㗎啦，呢個都唔係話係咪10幾年前啦？因為我嘅理解咧就研究咗好耐嘅喎，網約車呢單嘢咧由 Uber 開始嚟香港開始咧就已經講㗎咯喎。係，因為咧同埋咧今日我先留意到喎，原來係我哋政府去撩人哋嚟㗎喎。係啊！咁先至真係戇居到不得了，真係。因為咧最嬲人嚟以為係啲即係引進啲新科技啊、新行業啊、新概念啊諸如此類嘅。嗰陣時好講呢個係話係共享啊嘛嚇。係啊，共享經濟嚇。係咯，咁創新科技啊嘛，亦都咁所以變咗咧初嚟就好巴閉嘅，因為咧覺得哇呢一樣嘢Uber 全世界都要行緊㗎啦，係咪？係。我哋已經落後㗎啦，真係落後。我哋引入 Uber 唔係引入嗰陣時 Uber 嚟香港咧落後㗎嚇。係。咁咧Uber 嚟咧就非常之多爭議，因為點解咧？的士行業啲大佬咧就個非常反對嘅。嗯。所以呢樣嘢其實 Uber 咧就係即係不合法地經營同埋生存一段頗長嘅時間。好啦，咁我問咧，點解政府而家又會搞呢一樣嘢咧？就要解決呢個 Uber 嘅問題咧，引起嘅問題咧咁呢個咧就真係其實就唔係因為Uber 自己本身做得好唔好，亦都唔係因為香港啲市民覺得有咁嘅需要，即係唔好話 Uber 啦嚇，淨係網約車呢樣嘢需要。我覺得咧，最主要就因為嚟咗呢個內地嗰啲網約車滴滴出行又好，乜都好啦嚇，關公出行，總之即係點解都出嗰啲高德咁啦嚇，咁咧於是咧你又即係唔處理佢唔得喎，你唔通唔準呢啲經營者嚟香港咩？第二，如果你準佢嚟，咁你又唔準 Uber 咧咁究竟點樣中間落墨？而又唔會違反咗原來嗰個初心，咩初心啊？即係發的士牌嗰個初心，同埋嗰啲反對嘅聲音。咁呢啲的士行業嗰度啦嚇咁。我哋唔好講個歷史啦，好多時咧啲人就話因為的士行業啦支持政府咁多年
咁咧於是咧政府就撐翻佢，就停止發牌咁多年然之後咧政府就而家都唔敢喐佢哋咁驚隨時咧佢哋又去上街示威呢個可能唔係完全嘅理由，但係我諗係最大嘅理由就係咧，本身發牌當年咧，好似俾人覺得係一個投資工具咁樣。咁同埋呢個行業入邊咧，的確真係嗰啲營運嘅人咧，或者嗰啲揸住牌照嘅人咧，就不思進取啊！真係。咁嗱，即係呢個真係一出的士牌咧就真係已經即刻變成即係投資工具噶咯喎，即係好快就炒。嗰時可以炒賣噶嘛，係咪啊？最高去到700幾萬一個牌喎，真係。咁所以變咗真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真係物以罕為貴。第二樣嘢咧就係咧，香港人咧就非常之叻嘅，一睇到有嗰個市場嘅吸引力咧就識得去炒賣噶啦咁。咁當然一個大前提就係要有信心，政府唔會輕易發牌，甚至唔發牌先至可以奇貨可居嘅。如果你話好似而家啲幸運車牌咁隔幾耐又拎一批出嚟，隔幾耐又拎一批出嚟咁唔好話炒啦，你咁可能越出越低添咁但係政府大把理由唔出牌嘅，因為道路擠塞啲車輛越嚟越多道路擠塞更加應該俾 Uber 啦，係咪啊？咁你就唔使嗰啲車主咧自己擁有汽車啊嘛。如果 Uber 係合法嘅，Uber 係嗰個服務係唔好話淨係 Uber，其他網約車咧都係令到啲係乘客滿意嘅。我做乜意要養架車啫？你知唔知泊車幾貴啊？而家最貴係泊車啊！真係㗎，養車泊車貴第一你自己屋企要有車位，係啊。如果你租車位咧幾千蚊一個月第二咧你年都可以加㗎。你揸出去咧，去任何嘅地方以前咧去啲商場嗰啲都好貴㗎譬如去赤柱咩嘢啦，而家就平好多啦，而家就但係咧就好多地方依然係咧供不應求嘅話咧，就真係海鮮價㗎啦隨時加到好貴嘅而家逐個鐘計，半個鐘計嘅咁。因為有啲15分鐘計起一次標添啊！係咯，嗱你正話講又好有趣啦，就係話咧，即係呢啲網約車若果大行其嘅話咧，係會鼓勵車主咧唔再揸車嘅咁呢個係的確係發生咗嘅，我相信亦都係即係立竿見影嘅。不過當然啦，而家咧即係咪咁咧就唔知啦。但係咧，我相信咧即係買車揸車嘅人咧，因為嗰個費用太貴咧，係減少咗咧，係有可能嘅。係唯一嘅理由會增長嘅咧，就係咧你咧就如果揸車想翻內地得閒就去玩去旅行去自由行咁咧就會有興趣。因為咧上邊慳錢多變咗你揸車就即係個成本冇咁貴，而且可以賺翻嚟，於是就有理由揸上去。但係咧香港消費咧真係，就算你話而家商場3個鐘2個鐘唔收你費用都好啦，即係泊車費，你都唔會亂咁去嘅，因為即係依然係貴嘅，即係如果以同內地貴之外咧，我揸車為乜啫？嗱，當然你話哎呀係有得威啦享受啦舒服啦，但係當你去到新城市廣場第1期、第3期，喂大佬，淨係排隊入去停車場都排成半個鐘嘅，咁你揸嚟做乜啫？哇！咁即係我就少經驗啦喎。如果咁真係諗都唔使諗咯。每逢假日禮拜6、禮拜日係真係嗰度打轉㗎，真係。咁冇得講啦，真係抵佢即係咪應該放棄揸車㗎啦？如果係咁就好啦，咁講翻轉頭先啦。而家咧就網約車你評估嗰個輿論係咪一面倒抑或係50-50即係一般人支持就算未去到係一面倒，都起碼去到75%認為政府喺呢件事度咧做得唔夠妥當嘅
即係嗰有25%都係咧，係我估咧都係，即係錫住嚟鬧啦，咁樣啦嚇。如果唔錫嘅咧，100%或者125%啊，都係認為政府咧蝦碌咗㗎，真係。嗱咁啊，我哋又公道啲啊，先講下支持政府或者係唔敢反對政府嘅人嘅理由啊嚇。咁啊，支持政府咧，你又整咗個有評論嚇。等下講個評論嗰陣，我都係第一次見啫。佢一個支持政府嘅理由，覺得政府做得好添，就因為咧，佢話咧，而家你有反對嗰啲聲音咧，就誤導公眾嘅，誇大咗嘅。因為咧，而家反對嘅聲音咧最反對得激烈或者係最強嘅理由咧，就係話咧，而家係嗰個有網約車嘅用唔係網約車司機連埋車啦，係超過3萬個人嘅，即係3萬個司機有揸緊嘅，3萬幾嘅嚇，即係呢個係根據 Uber 或者係其他嘅數字啦。咁如果你而家 cut 到得返1萬，咁即係有成2萬幾嘅網約車消失咗。咁如果係咁嗰陣時咧，自不然第一就好多人搭唔到車啦。你平時都3萬啦，而家都3萬嚇，即係半合法經營都。第二樣嘢就係咧，一搭唔到車咧，就搭到嗰啲一定貴㗎啦，因為加價啊嘛。而市場機制冇錯啦，因為網約車唔係定價㗎嘛。定價即係譬如的士咁樣，佢都會加價啦。應該我哋講下咩情況加價啊？落雨啊打風啊，打風落雨譬如散場啊嗰啲咁啦咁。就嚟酷熱天氣都可以係加價理由㗎啦。係啊，因為少咗車嗰陣時咧你趕住或者係喂好唔舒服啊咁所以佢話咧，喂呢個説法咧係唔有誤導嘅，應該咁講咧。因為咧佢話咧嗰啲3萬好幾多都好啦，其實咧好多人咧根本就係即係得閒先做嘅啫。咁實際嗰個即係做司機開呢個網約車嘅人數咧係遠遠低過呢個3萬嘅數字嘅。甚至佢講到即係好似話即係有特別嘅情況先會需要，好似正話講話落雨打風啊咩散場啊咁啊或者係天氣過熱啊咁，否則平時咧好正常嘅話咧，根本就好少人嘅啫做呢啲網約車司機，所以大家唔好誇大咗個數字，因為你一誇大咗個數字咧，就俾人一個錯覺咧，就係會到時如果個1萬唔夠嗰陣時咧，就搞到天下大亂。價格咧就暴漲佢話呢啲係唔會出現嘅，因為其實實際嗰個情況咧，就呢個3萬咧係距離甚遠。我哋成日都講要攞事實攞數據。喂 ，Uber 喺香港做咗10幾年啊，佢冇資料咩？佢唔知道嗰個供求係點咩？佢唔知呢個價格嗰個變動係點咩？咁你當然咧話喂，你一面支持好啊，咁你咪打個折扣咯，係嘛？咁同埋政府，喂，政府都請嗰啲顧問噶嘛，嗰啲顧問唔識同你去稱下佢嚇。嗱，政府咧都有套説法嘅，佢就話嗱咧，而家1萬個咧每個人咧假設咧嗰啲人咧就即係full time 㗎啦 ，full time 即係正職全薪同埋係全時間㗎啦。咁樣假設佢做6個鐘每日呢個咪戇居咯呢個，如果我係 Uber 咧，即刻攞啲數據出嚟就話俾你聽，我啲司機唔係咁樣嘅，佢係唔會做6個鐘咁耐嘅喂6個鐘咪等於全職大佬啊！就係全職啦。嗱呢一樣嘢咧，政府引呢個數字咧，就係佢假設，即係呢啲網約車司機咧，一定係全職嘅，係人車合一咁咧，你人車合一嘅話咧你個成本一定貴㗎啦。你有架車係咪仲有好似你話電油泊位嗰啲咁嘅告票咁，所以你唔做6個鐘都唔得。咁6個鐘裏邊咧已經係好客氣㗎啦，因為有通常的士司機點止做6個鐘係咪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佢假設咧每個鐘咧做2轉嘅啫，咁亦都好保守。咁即係咩咧？即係話咧以咁保守嘅數字，即係哇！如果的士司機可以做6個鐘，每個鐘每
佢中站做2轉就揾到皮夠晒數嘅話咧，咁啊即係好多人的士司機㗎啦，的士車租都唔止係咁平㗎啦嚇咁。咁但係咧用咁保守嘅數字計出嚟咧，就咧嚇總共有幾多個即係運作嘅或者服務嘅鐘數咧係好多嘅啊近乎咧嚇就係佢哋計出嚟啦。而家實際嘅情況就係12萬個小時。哇！即係話而家香港嚇即係有12萬個小時嘅的士服務。咁而家咧因為呢1萬個人咧嚇係6個鐘乘2咧嚇，咁啊點會計翻就12萬啦？咁諸如此類咁。好啦，咁啊條數係好容易明嘅。如果係真嘅話就，但係咧呢啲咧就好似你話咧嚇，全部都係唔知喺邊度根據啦。但係如果真係純粹睇另外一邊嘅事實咧，就話喂，如果香港已經有3萬個司機 Uber 或者係網約車嘅司機，變1萬就一定唔夠啦。第二樣嘢就係咧，即係咧佢哋做嘅時間咧，亦都冇可能咁樣咁清楚固定，亦都係即係佢亦都唔需要佢固定啊。因為如果佢固定反而冇咗個靈活性啊。個靈活性就係話我哋嗰個使用嘅規律咧，唔係話日日個小時都係一樣噶嘛。唔地區唔止目的地，唔止係費用諸如此類，亦都好視乎啦佢同其他交通工具嘅配合噶嘛。因為而家大家都明有對沖嘅亦都係以地鐵為主噶啦，係咪？所以你一搭得的士，無論你嫌佢貴又平都好咧，你一定係咧係除咗有錢之外，係一定係急嘅，亦都係希望舒服啲，因為你有特別嘅需要，以及咧你有選擇。舉個例，我唔知咧，我上個月去我好近嘅，我去機鐵嘅，即係港島個機場快鐵。搭唔到的士，因為我5點鐘要出門口我班機係8點幾，哇！等咗4個字都冇的士，咁一叫網約車即刻嚟啦，冇得比，我初都唔用網約車㗎啦，諗住的士，因為點解咧？我覺得網約車咧係即係要咁近咧，人哋賺得你幾多啊咁。好啦，咁我就想知咧，相對係的士嗰個收費咧，係多咗幾多咧？唔多幾多喎。嗱，我喺中環，落去機鐵，如果係坐的士咧係40蚊鬆啲啦，40蚊多啲嘅。如果我坐網約車咧係60蚊。咁比例上好似50%，其實又唔可以用比例嚟計嘅，因為我個基數太細啊！因為我嗰個老實講起標都29蚊啦。你話我40蚊，其實即係跳咗2-3跳，我都唔記得咗，仲計唔計行李添啦？因為 Uber 唔計行李，即係網約車你行李如果2件，你已經計你12蚊㗎啦嘛。咁所以我覺得非常之抵，非常之抵，尤其係咁快咁所以變咗咧。唔好講平時啦我唔知道嗰個，因為我明白，如果係你長程咧個 Uber 同呢個的士咧可能有啲分別嘅。咁但係 Uber 唔好 Uber 啦，網約車啦，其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咧你可以講價嘅，你可以揀呢個平啲，以及咧你可以順風車嘅，即係有海咁咧。咁變咗你有得揀嗰陣時咧，你就睇下你究竟係搭下順風車啊，抑或係想搭個平啲啊，抑或係揀架咩車咧咁。咁變咗有個選擇咧，我諗對消費者嚟講，佢就會覺得抵啲。就唔係即係同網約車講好話，而係話有選擇，呢個係事實嚟嘅。的士咧就你要睇好。我哋香港人係最聽得合耳嘅就係有得揀至係老闆啊嘛係咯，咁所以即係呢個咧就係先天嘅分別㗎啦，一定係冇得講。好啦，咁講翻轉頭啦，你話70%嘅人反對咁你覺得佢哋反對最主要嘅理由係乜咧？
反對理由咪就話唔好搶咗呢個的士司機嘅生意啊，唔好令到交通咁混亂啊！呢啲係想當然嘅，真係。喂，啲車而家都響度㗎啦，點會混亂啫？真係啊！你知反對網約車啊嘛？嗱，佢哋反對嘅理由咧，就真係好似話咧嚇，即係啲車多啊呢樣嗰樣啦。啊！但係我覺得咧，因為咧網約車咧，其實咧係非法嘅，即係而家嚟講係咪？第二咧，的確亦都係搶咗的士嘅生意嘅，所以呢個係合理嘅。咁你睇翻呢個特首啊，特首佢講過㗎，即係啲人問佢啊呢樣嘢點睇啊？咁佢咧就話咧嚇係要以民為本，共存互補嚇。咁咧就佢確認嚇就服務係要改善，咁即係指的士啦。但係網約車平台亦都要監管，要規管。即係每人打50大板啦，係咪？因為嗰個網約車平台啦，就係催生咗呢啲司機嚇，即係揸非法白牌車噶嘛，叫做咁。咁但係亦都點解會引致到呢個網約車出現，甚至係形成咗影響佢哋生意嘅元兇咧？就因為的士嘅服務的確係令人不滿意嘅。我哋一定要承認啊，呢啲就唔係即係一邊倒或者係偏激去支持某一方嘅原因。好啦，咁因為用個咁嘅大前提咧，理論上咧就兩邊都要係各盡所能做好佢嘅。嗱，由呢度開始，我哋就可以比較即係冷靜啲去睇啦。嗱，的士嗰個服務啊，如果係令人詬病嘅話咧，因為多咗呢1萬個網約車嘅競爭，會唔會改善咧？要大幅咁改善嘅喎，全面嘅喎，唔可以話1-2個人、1-2個車隊、1-2間公司嘅喎，要嗰即係18000個司機啊，或者係的士都要改善嘅喎。咁喺呢度嚟講咧，即係如果多咗呢1萬架網約車，會唔會促使佢哋改善咧？因為如果唔改善嘅話咧，就算而家你點樣搞都好啦，佢依然會係會差落去嘅。最後咧係全面崩潰嘅。嗱，呢個咧就係有專欄作家咧就都寫咗啦，就話咧即係咧佢 quote 一本美國嘅好出名嘅書叫 Anti-Fragile。佢就話咧，即係一個呢啲嘅族群咧如果有競爭嗰陣時咧你唔能夠生存嘅話咧，你就最終嘅目的就一定係死嘅。因為族群咧，譬如一批魚咁啦，叫做咁有一啲魚物競天擇咁，咁死線嗰啲咧就佢唔能夠適應或者係面對嗰個挑戰啊嘛。但係留低嗰啲咧，點解會留得低咧？就因為佢係面對呢個競爭嗰陣時咧，佢發展咗一個自衛嘅能力，甚至改善嘅能力，而克服到嗰個挑戰、嗰個困難、嗰個困境，而令到佢個能力壯大咗。而呢個壯大嘅能力咧亦都可以擴大到成個族群裏邊咧，於是佢能夠係繼續落去啦。嗱，呢個係另外一個説法，就係咩？就叫進化。進化係啦，進化自強啦嚇。好多年前咧，我經已睇過有一個報道，就講台灣，哇！啲的士業咧就真係又係俾人鬧到通街嘅。咁但係咧，其中咧佢我唔記得咩名，佢介紹一個主角就話呢個車主咧就非常成功。咁佢點成功咧？佢嘅服務態度，佢咧係自己咧佢嘅裝束啊，同埋佢嘅服務咧係非常之有禮貌，同埋佢係咧係亦都將自己嘅服務咧係增值啊！即係話佢唔單單淨係接你由 A 點去到 B 點，佢仲會係養咗呢批咁樣嘅熟客之後咧，甚至乎可以為佢哋咧提供一啲專設嘅服務。你要去邊度去幾個點去旅遊啊咁樣啊？咁因為咁呢班忠實嘅客戶又會同佢推薦一啲嘅新嘅客戶，咁令到佢咧就好掂啦。咁後嚟佢甚至乎自己係開班向同業介紹，又話呢個就係我哋自強不息嘅最好嘅手段啦，咁樣嚇。係啦，嗱，我哋咧好似你話咧就係叫自強不息啦。但係咧，如果你再睇遠少少咧，佢嗰個行為或者佢嗰個經驗係影響到佢周圍嘅人嘅喎。其他嗰啲司機咧跟佢咁做咧都可以生存落去繼續
樣自強不息嘅喎。咁再擴大咗成個行業啊！如果都跟佢咁做咧，就成個行業嗰個生存嗰個機會，以至到咧係做得更加好啦揾多啲錢嗰個可能咧係大好多嘅。咁所以呢個就叫進化咯，係咪？你就係因為有咁嘅逆境挑戰，而係培養到你嗰個突破嘅能力咁個正面我就叫進化。長遠同埋影響大嘅話，我哋就話係成個族群嘅進化。而唔係一間公司成功其他人又唔理佢咁，其他人咧就如果唔跟住去進步唔進化嘅話，就會滅族㗎啦咁。所以我哋就話：喂，今次呢個咁嘅1萬個網約車牌，會唔會促使呢個的士行業進化咧？唔好改善啦，直情用進化呢個字啦。難咯所以我認為覺得咧，嗰個動作唔夠大啊，要震撼啲啊嘛，真係喂，我有一輪我哋好中意講就話 disruption 㗎嘛就真係要先破壞然後建設啊嘛所以而家咧就呢個 disruption 咧，我哋由另一個角度去睇啊。而家用1萬個網約車牌。係能唔能夠做到個 disruption 咧？抑或譬如仲癲啲，又再極端啲，而家得3萬個啊嘛，我發5萬個牌，咁嗰陣時咧個 disruption 就大啦。因為點解咧？嗰5萬個如果真係俾人 pick up 咗嘅話咧，咁大嘅競爭一定係各出其謀，做得更加好。喂 KT 唔應該有個5萬嘅設限添啊，就話無限。你咪登記咯，我咪收牌費咯，幾好啊！保險又多好多生意啊，唔會同私家車咁樣佢用個保險又唔同噶嘛。呢個 disruption 就夠大啦，亦都係徹底改變咗嗰個行業嘅營運啦。因為點解咧？真係各出其謀啦嗰陣時你如果要揾車咧真係隨時揾得到嘅話咧無論喺價錢、服務嗰個車型裏邊嘅整潔以及嗰個盡責嘅。一定係真係唔止各出其謀一定係要出奇制勝，先至生存到。咁呢個生存到你話喂咁樣咪好難生存？唔係，其實啱相反，因為你個服務好咗，使用嘅人同埋次數多咗。即使擁有汽車嘅人都諗住，我做乜要有一陣就去到度有等揾地方泊車？點對點就真係點對點啊！呢啲就真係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個政府嘅政策係想大動作、大手術去改善的士服務咧或者電召車服務咧，其實真係應該越少設限就越好嘅。呢個我諗我同你都好清晰㗎啦，喺呢一樣。細早前都有人提出呢啲討論㗎，不過唔打，即係呢個政府就永遠都係驚唉，冇錯啦。咁所以咧雞都係驚咧就冇人知亦都有人講，但係冇人敢講多句，就話咧驚影響個行業。只有的士行業個代表就好清楚啦，佢就話：如果咁搞咧，你即係多得滯嘅話咧就佢嫌1萬都多㗎。佢話其實對嗰個的士行業佢哋話2、3千添，真係啲廢話嚟㗎，真係。佢真係覺得1萬都多啊，不過佢話即係都算啦，大家走着看啦咁咁咧，亦都咧就支持者咧就話喂呢個3萬咧作大啦，但係咧我就好覺得嗰啲立法會議員就支持政府又好，支持個的士行業好咧，即係要出嚟撐下場咧就真係好難講啊！即係呢啲係公關殿堂教佢先得。喂，佢哋即係我聽完我都覺得好難為佢哋又話要做嘢要穩陣嘅我哋而家未有足夠嘅數據即係大家都係自説自話咁試下先啦咁或者咧樣樣都係我一開場嘅節目都會話啦，如果話數據不足咧，咁就運輸署要打 pat pat 啦，真係喂10幾年嚟佢哋都喺個灰色地帶運作你冇去夾住佢嘅咩？你冇去同呢個 Uber 公司喂，你請佢嚟香港開業㗎？你冇問佢喂，公開一啲你可以同我分享嘅數據咩？咁我攞咗2個數據之後，你有冇結論啊？佢而家啲數據都我諗都唔可以公開㗎啦，因為真係即係只可以公開嗰啲有利嘅數據嘅啫，因為
因為而家你乜嘢數據都公開咗之後咧，大家個解讀就完全唔同㗎啦。唔好話各取所需啦，實際上嗰個解讀最終咧都係贊成嘅嚇，係全面開放嘅。係咯，因為唔係咁做啫，係咪啊？係無論喺使用者，無論喺嗰個費用，即係使用者方面費用各樣嘢咧，呢個公開或者開放咧，係一定係令最終嗰個結果係大家都得益嘅。我覺得點解而家有個説法話，喂，如果惡性競爭嘅話，令個服務係會水準下降嘅話咧，即係話嗰啲的士行業嘅代表話咧，佢話咧，你造成咗惡性競爭嗰陣時咧受害嘅就係消費者。佢嘅理由係咩咧？消費者好英明，可以作出選擇噶嘛？你睇下我哋嘅便利店多到啊，越開越多唔同嘅牌頭。喂，咁係邊個得益啊？嗱，佢嘅行業代表嘛，咁佢咧就話咧，你會遇到嘅問題咧就係咧係喺繁忙時間咧你就揾唔到車。或者好貴咁嚇，咁其實呢個開放又係咁講，唔開放又係咁講嘅。一開放主張開放嗰個咧就話你會出現呢個問題而冇辦法解決。相反嚟講啦，如果係的士行業就話咧出現呢個問題咧係因為你哋造成嘅啫，嗰啲司機咧根本就係喺繁忙時間就唔會嚟開車，又唔會盡忠職守嚇，因為佢哋擇肥而噬嘅嚇，梗係揾最好嘅時間先至去做嘅咁。咁咪啱咯！喂，擇肥而噬喎！喂，繁忙時間加撈定噶嘛，做乜唔出嚟撈啊？唉，咁嗰啲人冇責任嚟撈嘅，因為佢唔係職業司機嚟噶嘛，佢嗱呢個我又要踢爆佢啦！喂，你而家咧政府嘅講法就係話嗱，我咧就要你買保險，我又要你咧係嗰個牌咧又要攞個牌。嗰啲係佢經營嘅成本嚟嘅，於是乎咧就鼓勵佢哋要勤力啲開工啊嘛。係政府講嘅喎，嚇。係啊，但係咧勤力啲開工咧因為你網約車咧個收費係浮動噶嘛，的士就唔浮動噶嘛，所以繁忙時間嗰陣時的士咧就冇得加價噶嘛，咁佢冇講話喂，有啲的士司機害群之馬都係亂咁去加價嘅。我係講住我自己噶嘛我盡忠職守嘛，你哋嗰啲就肥大咬嘛，咁又唔翻工啊嘛，但係就咁咪你咪消費者咪受害咯一係就搶到更貴，一係咧就揾唔到車。我哋呢班咧就永遠堅守崗位嘅咁。無論如何呢啲唔好理佢啦。最緊要最緊要就話咧，即係咧佢話咧就係如果即係唔係咁樣試咧係你咧冇辦法知道咧，即係個消費者最接受咩嘢嘅。咁所以個輿論好重要嘅。如果個輿論咧第一嚟自五湖四海嘅人，唔係代表咗利益係。第一，佢哋反映嘅理由係言之有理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傾到嘅，即係真係大家同意會出現啲咩問題嘅。而家聽落嚟都好啱聽㗎。如果你係冷靜啲，或者你又支持政府動態調整，係幾耐咧？1個月、2個月、3個月，定係日日都改得啊？朝令夕改啊？呢個咧就真係。你理解動態乜係咩意思啊？你喺你理解嚟講，咁佢咪睇下嗰個係話1萬個試下啫嘛，賊佬試沙煲啊嘛。喂唔得啊，加多1000啦，再加1000啦咁啊嘛，咁咪動態咯。係啦你覺得咁呢個檢討或者係更改考慮更改係幾耐要做一次咧？嗰個月得唔得啊？出咗之後3個月啦、6個月啦、1年啦。我梗係希望佢做得快啲、多啲啦嚇。係啦，嗱冇錯啦，政府而家就冇講嘅動態乜咧就因為呢個都係可以動態嘅，可以好靈活嘅，可以快到咧1個月就得，可以1年後又得，冇所謂嘅。佢未講。而家我哋習慣咗㗎啦，嗰啲石油都係動態調整價格㗎嚇。冇錯。咁於是咧有人咧就建議咧就。與其叫做動態嘅調整咧你又要定時間要成同埋咧你一改咧你就要好多理據㗎啦，係咪要好多理由喎？咁嗰啲理由一啲數據要幾耐嘅數據先至有代表性咧？第二樣嘢就會唔會真係啱撞着有啲
所謂時段咧嚇，或者呢一輪咧好多呢啲國際比賽咁啦，咁咧好多遊客嚟，咁咧又好難叫車諸如此類咁咪有所謂 bias 有偏差咧，咁啊有好多拗噶嘛。於是咧我又睇到有個見子，我又覺得幾過癮嘅。我覺得呢個係好嘅。佢咧叫做後備嘅 quota， 後備嘅配額就係點咧？係啦，譬如政府而家話1萬個啊嘛，我可以加多5000個後備後備咩咧？隨時可以出嘅，即係人唔夠人就派出去㗎啦。咁咧就政府咧就好堂皇啦，即係好漂亮啦，講得就嗱，我第一我1萬個而家再加5000個後備。啲後備咧，聽日都可以隨時出嘅出500個又得，50個又得，睇幾多都得咁咁變相就等於即係網約車司機啫，係咪網約車司機如果有需求嗰陣時隨時多500、5000都得噶嘛，係咪即係大家都即係服務到市民價格合理皆大歡喜咁咪最好咯咁。咁所以我覺得下台階咧用呢個加呢啲後備配額咧係好可行嘅。呢個邊個同政府諗到呢條橋咧睇下運輸署肯唔肯接受啦，因為你唔係認錯啊嘛。第一、第二樣嘢係完善咗佢啊嘛，就5000個後備呢啲後備咧每個禮拜可以分批出又得睇到有啲咩大嘅嗱，譬如有個大郵輪嚟我又即刻加幾百個咁都得㗎。幾好，你話每日今日多咗幾多個配額啦咁咧就嗰啲網約車司機係可以隨時申請嘅咁就即刻得㗎啦咁。總之要搞掂呢啲後備嗰啲安排係點樣臨時牌因為點樣咧咁呢個後備係幾好喎。喂，都唔會快到朝頭早我9點鐘我知道咧係有後備額，然後跟住我就申請，然後我就傍晚就可以開工，唔得咁係嘛？你唔使同佢點諗㗎啦，呢啲佢可能咧即係呢啲老實講下台階嚟嘅啫，因為你一靈活咗咧，其實就成個精神或者大嘅方向就係開放㗎啦，係咪？你只不過美其名為後備又好，乜都好啫你係食咗1萬係唔夠㗎啦。所以呢個咧嗰個面子咧係點樣即係保持咧，或者係下台階係點咧？我唔知但係咧即係希望多啲人同政府諗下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真係而家呢單嘢點收貨都唔知，係咪同埋咧嗱，你諗下而家咧老實講需要多網約車，真係唔係24小時需要嘅。我唔知你咧，正話我講過話咧譬如朝頭早5、6點你想去機場你要翻工或者咩咧你除非約定嘅的士，否則嘅話你如果住嗰啲區係偏遠咧，的士唔去嘅。因為而家其實咧同宵夜一樣啦的士佬以前咧夜晚黑咧衝完11、2點嗰一輪咧就去飲啤酒宵夜㗎嘛，係咪？因為佢跟住又有得做㗎嘛即係夜總會時代大行其道嘅時代酒吧有乜都好啦，佢哋真係通宵係揾到錢嘅而且係有需求㗎嘛。而家冇晒嘛呢啲嘢，所以而家的士大多凌晨之後咧係唔做㗎啦。真係我哋都真係經歷過呢個問題。咁反而咧，網約車司機仲有人做，而且網約車司機你一 call 咧喺附近咧好快嚟得到。佢唔需要好大量嘅的士，好似的士咁要好大量4圍去跑，而係咧佢真係喺某一啲實在啲的士咧4圍喺度咁樣兜咧，係冇客嘅時候咧，根本係對個環境嘅污染咧就係好損壞好大嘅，真係而如果係網約車咧，即係佢可能住喺附近啦，未瞓覺都可以揸翻轉噶嘛。係咯，所以即係好方便㗎，我覺得咁所以變咗咧，網約車其實我相信好似你咁講啦，Uber 做咗咁多年咧，佢好知道邊個鐘數、邊個區同埋嗰個目的係咩嘢。咁你係翻工啊，你係翻學啊，你去買餸啊，你話咩嘢咧咁咧亦都佢知道咧啲司機亦都知道咧邊度咧塞車，
隧道啊過海啊，因為咩咧？佢哋一定係喺一啲所謂好多大數據喺度㗎，真係嚇。係啦，一定有嘅嗰個位置一定係最有利嘅對佢，亦都最方便自己嘅嚇，因為咁先至又快又平啊嘛嚇，亦都即係當然咧，你話競爭多咗咪更加好添啦嚇，咁啊即係你個服務要好咯咁所以變咗咧呢個咧的士反而咧冇呢啲資料同埋即係我覺得佢冇咁靈活啊咁即係佢都嗱呢個咪就係因為佢個別嘅嗰成個營運嘅模式就係咧。車主咧就交俾啲代理公司，然後就租車俾啲個別嘅單頭嘅司機去營運啊嘛。咁根本冇人去整合呢啲數據嘅嚇。咁所以咧，即係嗱，以往出現有啲，尤其係的士真係都好難做得到嘅。譬如外籍人士叫車咧嚇，因為外籍人士包括遊客啊，我知嚇，佢哋慣咗 Uber 嗰個運作嘅模式噶嘛嚇，佢嚟到佢。揾得到啊嘛！你話你揾的士就真係好多爭拗啦啊！的士司機就未必中意接佢哋。哦，有啲我以前咧嚇未有 Uber 年代咧，接待呢啲特別嘅嚇外語嘅乘客咧，你會發覺咧有啲時候咧嗰啲係 call 台嘅係當值嗰啲小姐咧，喂幫到手㗎，真係嚇基本嘅英語對白啊，同埋同佢哋揾嗰個地點點樣去啊，點撩撚法啊，揾到㗎，幫到㗎啊！所以嗰個時候嗰個 call 台好重要㗎嚇。咁所以變咗即係網約車真係嗰個靈活性、嗰個彈性咧，應付嗰個需求咧，係真係好難取代。我覺得呢一樣，淨係呢一樣嘢，唔好計話你架車新定舊啊，靚唔靚啦，即係起碼佢喺有需要嗰陣時出現咧嚇，佢個靈活性一定大過的士。但係淨係呢一樣嘢已經即係有先天性嘅優勢嚟嘅。所以點解的士行業如果唔改善嘅話咧，就真係會被淘汰咧，就係咁啦。就係因為你無論你話而家1萬好幾多都好啦嚇，如果真係有需求嘅話，政府都要遵眾要求繼續開放噶嘛。只不過爭在而家開放3萬咧，因為1年後開放。或者係1萬、2萬、3萬咁嘅啫嘛，但係你最終都會被淘汰嘅。如果你冇呢個靈活性，即係冇嗰個競爭能力或者嗰個生存能力好似我正話所講 anti-fragile 嗰個情況，你冇嗰個係進化嘅能力你就係企定喺度，咁就去打壓或者唔好打壓咧，你禁止其他人同你競爭嘅話咧，你嗰個生存嗰個能力根本就同嗰個需求係唔配合嘅話，你都一定被淘汰喎。同埋講翻 Uber 譬如佢作為一個跨國嘅營運咧，佢都有好多經驗嘅，亦都佢好關注佢自己嗰個係企業嘅形象。譬如可能我見到佢哋都好㗎，就話咧專登咧係培訓一啲司機咧係去接送一啲係要有坐輪椅需要嘅乘客嘅。咁佢特別有特別有培訓俾佢哋喎。兼且咧係同一啲咁樣嘅係長者服務嘅團體咧就話，我係送幾多程服務咧係俾你哋嘅轉介過嚟嘅乘客咁樣嘅嚇。咁即係呢啲人哋識得去將個服務包裝同埋提升啊嘛，真係嚇。係啊，佢睇到嗰個需要嗰陣時咧，佢就會諗一個最有競爭力嘅方法去滿足嗰個服務啊嘛。呢個就係咁啊嘛，即係佢哋經營嗰個原則嚟噶嘛。但係的士唔係嘛，的士就係最大嘅賣點就係固定收費你隨手可以叫到車。但係呢個固定收費第一有害群之馬啦。第二樣嘢就係亦都嗰個計算成本嗰度咧你因為冇咗你又冇人哋咁靈活，或者係你好多係虛耗喺度咁但係你始終你因為你嗰個自己嗰個生存嗰個條件係靠嗰個牌照嘅保護，唔係你嘅競爭力嘅提升咧，咁你就好難真係呢個啦。嗱，所以啲的士司機有一個好理想嘅諗法就係，喂而家咁咧第一啲乘客咧就因為你如果得1萬嘅話咧，你真係用 Uber 嗰個計法咧，就你係減咗2/3喎。咁即係逼啲客咩？即係逼啲客去坐翻的士啦。咁呢個係好着數啦，佢哋。然之後你又逼啲司機嚟揸翻的士啦。因為你攞唔到牌啊嘛，係咪？你抽籤又好乜都啊，你攞唔到1萬個嘅其中一個，咁你又冇得揸喎，冇得揸你咪逼住去揸翻的士咯咁。咁所以佢嘅睇法
即係的士行業嘅好理想嘅諗法就係，喂，第一我啲車啦，而家咧多咗啲咁嘅投唔到網約牌嘅司機嚟同我揸。第二啲顧客又冇選擇，少咗2/3嘅網約車，咁啊又嚟坐翻的士，咁我咪兩豬籠入水兩頭入啊，唔係。但係咧弊就係咧，內唔中即係有啲害群之馬咧，就俾人哋真係真係拗頭啊！有單嘢新聞，我唔知佢會唔會最終會唔會上法庭咧？就係就話啊，你啲行李太多啊，你去租 van 仔啦。即係意思即係咪的士係高人一等咧？喂，的士乘客都可以咧以付款嘅形式咧係帶行李上車噶嘛，係嘛？咁佢拒絕就話你太多行李喎。我太多行李。係啊，唔知話7件8件之類啦咁架車都塞唔到7件8件㗎，係咪？都唔係㗎喎，咁你嗰個行李箱如果空嘅，咁你司機位隔離又空嘅，如果我得一個乘客嘅，我諗意思即係佢覺得就係我唔係客貨車嚟㗎嘛，我唔係啦啦 move 嚟㗎嘛，真係啊！係嗱，呢個咧，我覺得原則上咧，如果你架車擺得入咧，你又收錢嘅話咧，你就好難拒絕嘅喎。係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乘客你有規定嘅4個啦，係咪最多？但行李咧，我又未見過話唔可以超過幾多件嘅喎。第二樣嘢咧就係咧，成日好多時爭拗咧，就係啲手提行李啊，收唔收錢啊？你擺喺車尾就收啦，而家個不成文嘅規定，如果擺喺車廂裏邊就唔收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唔知佢因咩原因啦，但係呢個咧就真係不過都同佢哋的士業界講一啲好説話啦。朝頭早如果你係真係好早要去機場嘅時候咧，咁啊好多人都一定有經驗，就係一定有啲叫做係預約嘅電話㗎啦。呢啲司機好好嘅，行李一定唔收錢，仲打個折頭俾你添㗎。係啊，冇錯。你如果預早訂咧就得嘅。好似我咁喺街度入手咧，就揾冇車。但係如果你嗰啲所謂喺機場的士咧，你做一日訂咧，係好似你咁講，有折頭，亦都唔收行李，亦都客氣嘅。係啊，因為點解嗰啲係多數係 part time 嘅，即係嗰啲咧就客串嘅。我有一次都係坐過咧，佢係同我講，佢真係佢朝頭早趁少人，即係又好揸係舒服咁樣，所以咧又接呢啲 order。不過佢話咧，估唔到咧，佢話咧好生意嘅喎，朝頭早，因為點解咧？去嗰度當然係你要出發啦，香港係咪？但係佢話原來佢唔會空車走嘅喎，多數因為原來咧朝頭早咧嗱，譬如我哋去咧，通常咧即係8點前一定要到㗎啦，如果唔係都唔知啦。咁佢咧就話咧，原來咧喺朝頭早嚟嘅到香港嘅班機頗多嘅喎，佢話就係接得到客翻去嘅喎，所以係其實有利。點解佢可以平到俾你就係咁解啦？佢話因為佢唔會空車翻嚟嘅。我唔知佢話尤其東南亞嘅班機嚟香港係多㗎。咁呢個又係即係唔講就唔知啦。但係呢啲其實就係網約車嘅好處咯。係咪？呢啲咁嘅你叫車嘅其實就網約車嚟㗎啦，係咪？只不過佢係的士公司再分出嚟嘅啫嘛。而家就將呢樣嘢係所謂合法化咗啊嘛，係咪？你即係個平台就唔需要一間的士公司去做啦。咁呢個即係當然啦，呢個的士公司就平台啦係搶咗生意啦。所以特首先話喂，網約車平台要規管唔可以佢唔乜咧就咁就攞走咗一個專利嘅經營條件咁。咁呢個唔係冇理由嘅，你不嬲都係有一個咁嘅專利嘅安排就咁。但係如果今次搞到1萬個咁少咧，就真係即係入去一聲啊！因為之前又話13000，又話2萬最好笑嘅田北辰話佢同局長講過，局長話我明白你嘅意思嘅我哋嘅建議唔會令你失望嘅咁。神話我建議佢13000嘅，
咁而家唔知點算啦，田北辰啊，究竟係田北辰係應該唔失望，因為失望咧，局長係咪覺得13,000同1萬差唔多咧？咁可能後邊有句㗎，得㗎啦，我好快會動態調整到嘅，多過你13,000添，係咪真係？阿田係啊，會㗎。阿田少唔使嬲，唔使嬲。嗱呢一樣嘢咧，亦都可以話苦肉計啦，就話咩咧？就係咧嚇，喂，到時群眾聲音咁大，你的士行業代表都唔好意思出聲啦，證明群眾市民唔喺你嗰邊嘅咁我做幾多我交代咗俾你啦嘛你就係業界啲大佬都明啦，人哋點解會有網約車嘅出現啫？人哋以荷包去投票嗰啲乘客大佬啊！係咁所以點落台咧？而家就睇下呢個咩動態調整嗰個變化係點樣樣啦？呢招一定要出㗎啦！即係你哋公關電台都可以教多佢幾招啦，就係咧點樣緩兵之計緩兵等啲反對聲音唔好咁大，因為你運輸署都即係幾單嘢即係安全帶上一單最印象深刻，你冇理由而家收回成命㗎嘛，係咪即係出未捷身先死咁所以咧，我都希望佢可以解決到啦。好，我哋休息一陣先一陣再傾。